大哥大哥好，而家咧就係2020年嘅9月2日晚上嘅11:30，咁啊啱翻屋企一個鐘頭啦，沖埋涼洗埋個頭啊，然後咧就係翻屋企食宵夜嘅，啊依家出去4日半啊嘛，咁直至今日星期三晚上翻到嚟，啊好快咧就係3日噶啦，即係星期四嘅凌晨啦嚇。咁翻屋企咧，今晚食啲乜嘢嘢咧？今晚咧食有牛肉啊，仲有啲咁嘅豬肚，幾好食啊！嗰啲啊，呢個啊個豬肚啊，好有蝦啦，有啲蝦啊，啲蝦嚟噶，有飯，仲有咧就係呢啲咁啲咩菜呢？係嗰啲咁嘅叫番薯葉，有啲咩？仲有啲咁嘅番薯心、蛋雞。啊，終於翻到屋企啦！今日翻到屋企呢個時候咧，個晚上咧都唔係好熱，又落湯嘅啊！湯而家已經9月份啊嘛，啊係嘛？9月份好快過啊！係咁啊！翻屋企咧就係喺呢度咧就係報個到啦，報個平安啦，啊！向遠方嘅親朋好友嚇，啊咁啊平高高興興出門去就平平安安返家來。好，飲啲啤酒先，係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！身體健康。呢啲係一種習慣，翻屋企你出嚟鋪鋪頭啦，咁我係啱啱揸車翻嚟嘅，比較攰啲嘅，咁所以你食完啲嘢咧，咁我就會休息，因為揸車嘛，始終係攰噶嘛，翻屋企，有4日嘅嚇，咁聽日星期四咧就休息一日，後日。晚上咁又出車噶啦，星期五嚇，今星期初一次去啦，翻嚟都算。我之前咧以為咧就係星期四中午先翻到嘅，咁都好啊，星期三翻到，咁起碼今晚瞓醒啊，第二日啦嚇，可以喺屋企啊嘛。啲花旗參湯，啲花旗參湯啊！花旗參啊，睇先飲啖啲湯先。有啖嗰啲咁嘅啲參味啊，花旗參。整咗啲蝦先啊！好多人咧就話食啲蝦，你又唔好話幫埋啤酒一齊食嘅，不過食一口冇所謂，啱啱聽。咁我出車喺車上又拍下視頻咧，翻屋企嚇又喺度拍下視頻嚇，就係生活就係咁樣嘅生活。今晚好似冇咩特別多嘢分享，入翻嚟比較攰啊嘛，沖完涼咁啊喺度講兩句就 OK 啦。不過而家先得4分鐘，我起碼最少要講10分鐘啦。4分鐘太短時間啊，所以諗下講啲咩嘢咧？就嗰句啦，身體健康。不過我今晚睇到呢個月亮，好似圓咗啊！月亮圓啦，開始圓啦。早上個星期我見到好似鎗刀咁啦，而家個月亮係圓噶，個月亮圓。咁又好快話，國慶節啊、中秋節啊，仲有嗰個叫做咩節日啊？登山啊，
啲節日啊，陸續續啦。咁美國咧呢邊咧就係有嗰啲咁嘅聖誕節啦，仲有啊乜節日乜節日啦，反正即係好多節日啦。啊，今次咧十月一號啊都係有放假嘅，啊一個長假期啊。咁而家我具體中秋節九幾號我就唔清楚，中秋節幾號，因為我又好少查呢啲咁嘅嘢，啊一查嘢好容易，咁啊洛杉磯呢邊咧都係有嗰啲咩啊，有嗰啲月餅啊，月餅賣啦，啊好多港式月餅啊，香港月餅啊，都呢度都好多好多。又不知道中秋節嗰日我是不是在外邊咧？誒，唔知係咪出車啊？呢度啊，你講咩節日？如果我係開車嘅話，都係如果碰啱上嘅係禮拜四我休息嘅，哦，咁啊中秋節咁啊當然係喺屋企啊，喺後花園度賞月咯。如果碰唔啱嘅，就係喺出邊啊，邊揸車邊望住個月亮。不過而家好多時候我揸車都係邊揸車啊，邊睇個月亮。看月亮就清晰一點，今天下午我回來的時候就看夕陽西下的時候，在我前方的月光太陽落山未落曬的時候照到我眼睛，哎呀睜不開，要戴墨鏡，戴墨鏡都沒用，看月亮月亮星星照地堂。哎呀，我的瓜子開了幾天車回到家就懶洋洋，就是這樣的。沒有瓜子，幾好味道的瓜子，吃下肉，吃下花旗參，喝下啤酒，吃下摸下葵瓜子，吃條菜先。饱了饱了，好了，过个平安，听了这么多先，咁听日我休息嘅，继续都会记录我喺洛杉矶嘅生活点滴，同埋开大仓大卡车。啊！又有國語，又有粵語，啊，各式各樣嘅錄像我都有，有個 LA Sibita 添。LA Sibita 咧，嗰個頻道就係國語嘅，呢個頻道粵語嘅，就係放鬆。啊，拍錄像誒唔係話好大件事先係拍錄像嘅，係日常生活都可以咁樣夠鐘馬碌嘅，可以。就係種娛樂方式啊，娛樂方式。啊，我朋友啊。有個朋友深圳嘅，而家佢可以喜歡釣魚啊！啊，之前佢唔中意釣魚啊，佢話而家呢段時間疫情期間冇咩興，冇咩
冇咩玩啦，開始學釣魚啊，買個魚缸，買個魚鈎，買啲嘢，哇，有200多元，跟住出海去釣魚啦，150美金啊，所以慢慢啲興趣就咁樣嚇。咁我就當然我釣魚喺國內都釣過，不過唔係愛好者。不過如果你話要去咁遠釣魚啊，去海邊釣魚嘅啫，的確。啊，所以每個人都係有興趣嘅，有樂趣嘅。啊，每個人都有自己興趣所在。啊，所以我係用我嘅興趣係，亦係好多，都用呢種方式啊，拍錄像啊，咁一種興趣就 OK 啦。拜拜。